我嗰陣時係真係喊咗嘅，覺得好自卑咁樣嘅，即係我會話唉，真係唔想俾人睇到啲牙啦。Hello 大家好，我今日咧就會拍我嘅《酷兒日記》嘅第4集啦。由我上一條片到而家咧，我就做咗手術，跟住我就試咗啲新嘅產品，我試咗2個，陣間會繼續講嘅。跟住咧，我平時咧就係我同你哋講我發生過咩事啦，但係今次其實我有嘢想問翻你哋嘅意見嘅，陣間你都會明噶啦。係啦，咁而家就即刻開始先啦。上一條片咧就講到話我牙根咧就有問題啦，因為箍咗牙，咁我啲牙根就收縮咗啦。咁喊完一輪咧，跟住同屋企人商量咗之後咧，就決定咗9月尾去做手術，剝咗嗰隻牙，打橫生嗰隻牙落嚟嘅。做手術之前咧，其實我咧就有另一個問題嘅，因為咧我9月21號嗰陣時咧食下嘢咧，覺得我下邊嗰棚牙咧就好似有條罅喺度啦，跟住咧我就去咗望塊鏡，跟住發覺我前面嗰棚牙咧無端端多咗條罅喺度啦，打咗電話俾我嘅矯形牙醫問佢我點解無端端乜都冇搞過棚牙會有條罅喺度嘅，跟住佢就話有時係咁樣嘅，即係有時你唔搞啲牙都會有無端端有條罅喺度，跟住我就同佢講，但係我而家有好多鋼粒啊，有好多鐵線喺度，點解佢會可以喐到嘅我啲牙？跟住佢自己都好似唔係幾知點解會咁樣啦。咁佢就幫我攞一條橡筋由左手邊呢度箍到去右手邊。其實我自己咧就唔明點解佢唔就咁將嗰條鐵線掹緊啲，好似平時整緊啲棚牙咁樣啦。咁我都唔知點解佢咁樣做嘅，但係佢就話咁樣係會幫我收翻細，即係拉翻啲牙入嚟，跟住收翻細嗰條罅嘅。咁我就嗰陣時有啲驚咧，因為我已經有牙根嘅問題啦，上下邊都有。跟住你再咁樣掹落去咧，我驚我啲牙根真係頂唔順啦。但係佢就同我講話，因為我嗰條罅係喐嘅位置啦，係好細啦，咁佢話應該冇問題嘅。9月20號嗰陣時咧，呢度就寫咗話我喊咗啦。我記得我以前就算好痛我都唔會喊嘅，因為即係箍牙有咩好喊啫。但係我自從發覺我牙根有問題之後咧，我就成日都會好驚啦，因為我唔係幾信我嘅矯形牙醫，但係都要繼續箍埋落去先得㗎。同埋我好驚我自己棚牙嗰啲牙會有一日起身跌咗落嚟啦。係同一時間我係真係有啲驚我9月尾做嗰個手術。我做手術嗰一日咧係一個星期一嚟嘅，咁我其實原本預咗我係起碼3-4日係唔返得學嘅，因為我第一次做手術嗰陣時咧，幾年前我就發高燒發咗差唔多1個禮拜，好似多過1個禮拜嘅。但係今次咧，我做完手術之後咧，朝頭早9點鐘做手術啦，夜晚5點鐘咧就已經去咗返學啦。咁我就夜晚上堂嗰陣時咧就 OK 嘅，係戴住個口罩去上堂嘅。但係我嗰幾日咧食完嘢之後咧，因為你見到我行牙呢度個窿咧，就係上個窿上邊少少嗰個位置做手術嘅。我成棚牙呢個位置同埋個牙嘅 roof 嗰度嗰個位置咧就有啲亂咗嗰啲針嗰啲 stitches 啦。食完嘢之後咧，我記得嗰幾日係有少少痛痛地嘅，同埋我自己牙根即係牙肉入邊嗰個位咧，都好似覺得有少少痛嘅。咁都冇乜辦法啦，唔係痛到話要食止痛藥嗰隻嘅，係有啲唔舒服啫。做完手術之後咧，都係一路咁樣日日去啷鹽水啦，盡量，因為你知，因為仲有傷口喺度咧，就會好痛啦。但係我都係夾硬逼我自己去啷鹽水，因為嗰陣時刷唔到牙啦，棚牙即係我個口好臭啦。10月頭嗰陣時咧，因為有時你做完手術，你會有嗰啲 stitches 嗰啲線突咗出嚟嘅。咁我嗰陣時就覺得好煩啦，我就消毒咗一把好細嘅鉸剪，咁我就想自己剪咗佢啦。但係我想剪嗰陣時咧，個鉸剪棘住咗嗰條線啦，跟住我係掹咗嗰條線出嚟啦。Basically，我掹完之後咧，我嗰陣時我嗰個傷口咧就有少少流血啦，我係驚到咧即刻打咗電話去個手術嗰個surgeon 個 office 啦。跟住我同佢講 like I put out the stitches, what am I gonna do? It's bleeding。跟住佢就同我講話，因為已經過咗差唔多1個禮拜咧，係冇乜問題嘅。
跟住去到10月中嗰陣時咧，有一日咧就上下堂飲水嗰陣時咧，下邊嗰度咧，後邊嗰度咧就好痛啦，真係非常之痛啦。咁我就去咗睇牙醫，我就問佢我係咪有蛀牙？佢就話我後邊冇蛀牙嘅，但係佢就話後邊嗰個牙肉嗰度咧就腫咗，咁應該係因為我清潔得唔夠乾淨啦。咁我諗係應該因為我做完手術個口腫咗好耐，所以後邊清潔得唔乾淨，同埋嗰陣時我都仲喺度箍緊牙嘅。咁除咗嗰個之外咧，10月中嗰陣時我都有生咗粒好大嘅飛滋喺我條脷嘅側邊嗰度啦，個口已經夠痛㗎啦，你再加多粒飛滋喺度咧係完全冇幫助嘅。10月中嗰陣時咧，我就去咗見我嘅矯形牙醫啦。原本我就諗住上下都除晒所有啲鋼粒、所有啲鐵線嗰啲嘢嘅，跟住就整2個透明牙套 hold 住啲牙嘅。但係咧，我最尾淨係可以除到我上面嗰棚牙啦，因為我下邊嗰棚牙就有啲問題嘅。我咧夜晚瞓覺會閂埋個口嗰陣時咧就好緊啦，閂埋得。咁我咧就發覺我下邊嗰棚牙咧就頂住咗我上邊嗰啲門牙嗰啲由後邊頂住佢嘅，咁搞到我朝頭早起身嗰陣時咧，我啲門牙係有啲痛嘅。嗰日去見個矯形牙醫嗰陣時咧，佢就將個下呢度咧呢度就磨走少少，整到佢矮少少咧，磨到佢冇掂到我上面嗰棚牙咁多嘅。所以咧，我就淨係除咗我上面嗰啲鋼粒同啲鐵線啦。除鋼粒呢個經驗咧，係我成世人最痛苦嘅一個經驗嘅，即係佢係仲痛過我上次整斷咗隻手嘅。我咧係喺張凳嗰度咧係喊晒，成身係咁揈嚟揈去啦。佢要揾2個姑娘揸住我個頭，跟住揾第3個姑娘去掹嗰啲鋼粒出嚟嘅。我啲朋友都已經同我講過話掹嗰啲鋼粒出嚟咧係好痛嘅，但係我冇諗過係咁痛啦。我唔知道係因為我自己棚牙比較敏感啦定點啦，但係咧我嗰陣時我係真係好痛好痛好痛嘅，不但只係除嗰個鋼粒出嚟痛啦，佢整完嗰個牙套套嗰個透明牙套液嗰陣時咧，我冇諗過佢會係痛啦，因為佢係跟住我棚牙咁樣去整噶嘛，我以為就咁套落去嘅啫嘛，唔係，佢套落去嗰陣時咧，我真係以為我啲門牙咧係會跌出嚟嘅。搞完晒上面嗰啲牙套之後咧，嗰排都冇咩特別嘢發生啦。但係咧，我記得我10月尾萬聖節嗰陣時咧，就拍咗嗰條 Angelababy Transformation 嗰條片啦。因為嗰條片係我第一次冇上面嗰啲鋼粒拍片嘅。咁我拍完片之後就 send 咗張相俾我嘅朋友睇啦。跟住我嘅朋友咧就話Your teeth look fake， 即係我啲牙好假啦。咁我嗰陣時唔知係咪因為佢唔知道我除咗嗰啲鋼粒，佢唔知道嗰啲係我啲真牙，或者係因為我戴咗嗰個膠嘅牙套啦。比平時嘅我咧，我就唔會介意嘅，即係我會話哈哈係喎，我啲牙好似好假咁喎。但係咧，可能因為我啲牙已經搞到我好唔開心啦。我嗰陣時係真係喊咗嘅。I'm like my friends and my teeth look so fake， 覺得好自卑咁樣嘅，即係我會話唉，真係唔想俾人睇到啲牙啦。所以我想即係同你哋講話，即係我知道有好多人咧箍牙嗰陣時咧係唔想俾人見到嗰啲鋼粒嘅。咁我而家就終於明白啲人覺得自己好 self-conscious 嘅呢個感覺咧，我都而家明啦。但係咧，我都覺得你唔應該俾棚牙搞到你自己啲自信心冇晒嘅，係咯。咁我而家咧雖然有個窿喺度啦，但係我影相嗰陣時我都會講翻棚牙先啦。到11月19號我就終於可以除埋下邊嗰啲鋼粒、嗰啲鐵線嗰啲嘢啦。咁除下邊就冇上面咁痛嘅，雖然前面嗰3隻牙咧，我除嗰陣時我都係咁樣捏住隻手咁樣咁樣去除啦。咁我想講翻我咧之前咪話我下邊嗰一棚牙頂住我上邊嗰啲牙嘅。佢就幫我磨細咗下邊嗰啲牙啦，但係咧到11月嗰陣時，我都發覺原來我瞓覺嗰陣時咧，一路戴住牙套咧，都係一路會頂住我前面嗰啲牙。到而家2016年1月咧，我都係瞓覺有時如果閂埋個口閂得唔夠好咧，佢係會頂住我啲牙。朝頭早起身咧係會痛嘅，我前面嗰啲牙。咁我嗰陣時就去咗見個矯形牙醫啦，咁佢就將我上面嗰度咧就擺咗2粒。我以前都有嘅 cement 喺度咧，係2嚿嘢頂住你棚牙，搞到你閂唔到個口嘅。咁佢就話希望擺咗呢2嚿嘢喺度閂唔到棚牙咧，我自己啲牙會自己褪少少位咧，褪到我唔會再頂住前面嗰啲牙嘅。咁所以我而家咧閂嚟個口咧，
上下呢棚牙咧都唔會完全掂到嘅。我諗我仲有2個禮拜咧就會去見佢噶啦，再咁佢就會睇下除咗嗰2個藍色嘢咧，會唔會自己啲牙有冇喐到啦，同埋會唔會再繼續打住嘅。如果我下邊嗰棚牙除咗之後咧，都係繼續依然咁樣去頂住我上邊嗰啲牙咧，我自己都唔知點算啦。而家呢個係我最大嘅擔心，遲啲先再 update 翻你哋我棚牙嘅情況啦。而家咧就想講一講我點樣清潔我啲牙啦，因為我上一條片咧就話我覺得 flossing 好煩啦，尤其是你箍緊牙。咁你哋咧好多就 suggest 咗我去買一樣嘢叫一個 water floss 嘅。其實我嗰陣時我係未聽過咩係 water floss 咧，咁我自己都上網揾過最出名嘅牌子咧就係呢一個牌子啦。咁我就買咗一個翻嚟試嘅，就係咁嘅樣嘅。呢度有條電線啦，就要插住佢。呢度呢個藍色呢個兜咧就係擺啲水入去嘅。買呢個 water floss 嗰陣時咧，佢就送咗呢幾個頭啦。咁有啲係牙刷啊，有啲係專俾箍緊牙嗰啲人用嘅。插咗之後咧，佢就係咁嘅樣嘅。跟住咧，你就擺落個牙嗰度啦，就開咗佢。呢度就有幾個 setting 嘅。就開咗佢啦，跟住就住咁樣去floss 下個口啦。除咗呢一個 water floss 咧，前一排咧就有間公司 contact 我啦，就想我試佢啲產品嘅。咁我就睇下佢個 website。平時咧我就會揀護膚品啊、化妝品嗰啲嘢嘅。但係咁啱我睇到佢個 website 咧就有呢一個 water floss，我就開埋呢個啦，因為我自己就買咗一個。咁我想睇下對比下邊一個係好啲啦。用完2個之後咧，我就想講2個咧我都覺得係好有用嘅，因為2個佢都會將污糟嘢咧係洗晒出嚟嘅。平時刷牙咧，我都已經覺得刷得好乾淨啦。我係用電動牙刷刷好耐牙嘅，跟住咧我有時係用埋條線咁樣去 floss 啦。floss 完之後，我再用呢啲咁嘅 water floss 咧，係仲有嘢衝出嚟嘅。所以咧，我自己就建議你買一個 water floss 用下啦。但係咧，我自己就發覺2個咧都有同一個問題嘅。可能我用啦，呢個就係我想問你哋嘅問題啦。你哋有用開 water floss 嘅人咧，你會唔會流血㗎？因為咧，我唔知道係因為我自己啲牙肉比較敏感定點啦。但係我次次去到後邊右手邊嗰度咧，我一沖嗰啲牙咧，佢都會流血嘅。我知道有啲人咧係會慢慢用呢個嘅，但係我雖然用最 delicate 嗰個 setting 咧，我都會流血嘅。所以我而家係搞到我每1個禮拜淨係用1次，慢慢咧我就會用翻就咁用嗰個一條線嘅 floss 嘅。咁係啦，我唔知係我自己有問題啊，定係你哋都會有時流血嘅。係啦，咁對比翻呢2個啦，我自己比較中意呢一個嘅。講真，因為咧雖然係公司 send 嚟啦，但係我係冇收錢去賣廣告嗰啲嘢嘅，係我自己覺得呢個係真係方便啲嘅。因為呢一個咧係冇電線嘅，你見到呢條電線咧係好煩嘅，尤其是你喺廁所濕謝謝喺度用啦。跟住咧，呢個咧係好方便，就咁掹呢個出嚟咧，就可以擺啲水入去啦，跟住就插翻入去咧，就即刻可以好似一個牙刷咁樣去啜咁樣去用就得㗎啦。講完啦，如果你哋想買即係呢啲啦，我就會擺翻落去下邊嘅 description box 嗰度啦。咁希望你哋覺得有用，我下次先再同你傾偈啦。拜拜。